咁咪將係咪先？嗰隻電視。係你知呢度錢係咁樣，即係撞大人哋嘅。有咩話？有嘢個樓梯啊！有冇鎖匙？拉鏈都唔得啦！而家啲球隊下緊嘅。唔係，嗰單係林子榮嗰單輸實都話你啲問打嚟，我覺得人得就可以。你可以打嚟㗎，我都覺得係咁冇互通嘅。打俾我都打得。我入咗之後入，就算2號問鬧，隔離個教練係咁叫我俾佢。如果我鬧你或者2號問鬧，嗰隻係會咁啫。嗰隻學界，好似係博興嘅打定2號，就即係隔咗教練，隔咗下次咁都唔係。係，如果嗰個唔係2號，我都唔會跳啦，我都唔係1號咯。16號。如果個兩個唔識嘅，都係咁樣打啦。3分球。中間！好似靚波啊！有啲情況少啲，當然唔係佢哋有啲情況少啲。我覺得喺打即係學界都教練佢哋有咩特質，有啲咩練法，開咗就唔會對嘅。你睇正個程度啦。OK， 你測到佢合理嘅，你測佢唔合理，你吹嘅走步都唔合理，測就先要合理。少一少俾你大佬，少一少大佬。真
就算我喺台灣都係一樣都唔得嘅。好靚，但係佢喺後面就跌咗嘅，翻上嚟佢好怪咯，叫佢好怪咯佢。好靚好容易出咗啲奇怪嘅動作，但係就算佢合法步數，我追咗佢手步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奇怪。走步唔出嘅，踢得佢多嘅，韓國走步佢走步唔出，咁我出去走步因為我踢得最多，而唔係所以唔係韓國。點解啲人咁唔學啦？我都成日聽你講，聽到煩晒啦。兩樣嘢嚟㗎嘛，你吹同我吹分手嚟㗎嘛。8號 blocking 就70。目標係2分鐘。呢都係啊，有個0、1、係啦，雞仔。係啦，黃點嗰個係第3節。係啊，哇叻仔喎！你幾多歲啊？5歲啊？咁高嘅？5歲真係高喎！一個夠啦，夠啦，我仲生多個黐線嘅。一個夠啦。好辛苦啊，生兩個好辛苦。呢個咪你。哦，咁好啲，爭一段距離好啲啊。差4年。哇，咁辛苦啊！兩個，有個唔係佢嘅。5歲。你睇，其實係一個。嗰啲短小睇嚟。
就位數嚟。你咪以好文講㗎啦。你嗰個咩數？你以前考多時啊，都唔係咁啦。以好文講一波前個位。我覺得你用好嘅。